好啦，各位同工，今日咧我哋繼續咧拍片介紹咧各種 AI 工具嘅即係綜合運用。咁啊最近發現咧就係原來可以咧有啲好簡單嘅高速方法，將學生嘅作業或者咧 project 資料整理，並寫一個網站。咁呢個咧就係我教中一級4班叫佢哋咧，譬如最近叫寫 app 啦咁樣。咁基本上咧佢哋交上嚟。咁咧每一組嘅同學咧都本來喺 Padlet 咧 post 咗啲資料嘅，本來係Think Wonder 一個 thinking routine 咧嘅資料啦，同埋一個咧 app 嘅 link 咧係用 Canva.com 嘅 AI 網站咧去整嘅。咁嗱，你見到呢個而家係一個製成品嚟㗎啦，呢個係網頁嚟嘅，web app 嚟嘅，但係集齊晒4班學生呢度咧每班咧大概係10零組啦，有幾十組嘅 project 嘅資料咧，其實大概用唔使半個鐘頭嘅時間都可以整合咗。最快15分鐘搞掂㗎啦。咁佢本來係 Padlet 嚟嘅，俾大家望望。本來係一個 Padlet，咁咧就 Think Wonder 啦。嗱，每一組都要寫啲嘢嘅，咁啊分開唔同 group 啦咁樣啊，咁啊好長㗎。本來啦，呢啲以往要整理咧，都係自己做幾花時間。咁但係而家咧基本上咧都唔使自己做㗎啦，揾 AI 幫手咧一定冇問題。咁如果真係如果用人手去做咧，哇唔知搞幾耐啊！即係一班咧有好多個 post 㗎嘛。咁要 organize 啲資料咧，最簡單揾翻 AI 一啲工具啦咁樣。好，咁我點樣做咧咁樣啊？咁要好明顯要將個 Padlet 嘅資料 export 出嚟啦。咁你咁撳呢個 share link，原來咧有得 export 一個 PDF。關鍵喺呢度。咁如果你變咗 PDF 咧，你就可以擺落去 POE 又得，或者 NotebookLM 又得。咁我就建議用 NotebookLM 啦，因為咧基本上咧佢處理文件嘅能力咧係真係超高。應該業界裏邊咧最叻嗰啲即係公司做㗎啦。咁所以咧就將要係 export 呢個 PDF generate， 咁佢就會生成一個 PDF。咁咧你就將個 PDF 咧 upload 去一個 NotebookLM 度咧，佢就幫你做翻一個 summary。咁一陣間我會攞出嚟睇睇。好嗱，咁你見到呢個 PDF 啦，搞掂㗎啦。咁基本上咧你就可以咧係 save 咗佢啦 ，save 佢。咁跟住咧另存新檔。download 嘅file，咁咧就可以啦 ，save 佢。咁跟住咧就可以用NotebookLM。咁所以咧我就強烈建議都係學校咧應該課金咧俾錢用 NotebookLM，因為咧實在佢處理即係文件嘅能力咧相當高，同埋咧基本上如果呢啲電腦出嘅字佢一定係讀得到啦咁樣。咁就算學生嘅手寫字佢都冇問題嘅，絕對 OK。好啦，咁嚟到 NotebookLM 呢邊啦，咁啊首先就將你嗰啲 PDF 上面我有4班嘅同學 post 上 Padlet嘅資料咧 PDF 版咧 upload 上去個 NotebookLM 度，咁你可以喺度撳 add source 啦咁樣嘅，或者擺落去你個 Google Drive 咧又得。咁你個 prompt 都好簡單嘅啫，其實譬如我呢度都係就咁話 analyze the student post in the Padlet，organize everything according to the group number，arrange result in a table。咁有組名㗎嘛，咁另外咧就係每一組咧 Think Wonder 嘅過程咧列出嚟。咁樣同埋咧，佢哋每一組咧有個 Canva.com 嘅 app link 嘅，咁咧佢都將佢列埋出嚟咁啦。你見到咧就係做住個温師班做晒㗎。咁我都 check 過，好少漏嘅呢個，好準嘅啊。咁跟住咧如此類推，咁咧就係4班都咁照做啦，都係一樣啦。4班做晒，咁咧你就會得到成個 table 啦咁樣。咁啲 table 陣間再講點用。咁我首先我講嗰個嘅infographic 先。咁你每班可以咧就將一張圖像啦，就係咧去 describe 咧佢哋 post 咧嗰啲ideas 嘅。咁呢個温師班嘅咁佢最好處就係NotebookLM 咧一體化嘅。咁你即係 read 到啲資料咧，佢真係找埋幫你 gen 咗個呢個就某一班學生 post 嘅 app idea， 同埋佢哋要處理嘅問題，哇好正真係我一定冇可能揾人手做，人手做都冇呢種技能，完全係充分表達晒，仲要好有趣生動地表達到咧同學嘅諗法。呢個係一個好正嘅東西嚟嘅，咁就可以 save 佢啦，俾翻同學啦咁樣。咁你如果你推就可以4班都咁樣照做啦，即係 gen 翻咧每一班咧一個佢哋嘅全班同學嘅 app idea。咁本來係想解決下佢哋自己翻學咧處理自身嘅問題啊，會唔會讀書忙啊？或者同學喺學嘅 canteen 排隊食狗場啊，或者等唔到車放學啊，諸如此類。咁原來同佢 idea 真係非常之豐富。咁但係咁樣你將佢寫入咗咧，咁理論上
跟住就可以再將佢咧變成一個單一嘅網頁。咁但係咧 NotebookLM 呢度有個缺點，你而家呢度，譬如香港用嘅時候咧就係、學生係咪有得用㗎嘛？學生要用咧要另外俾錢嘅，每個學生做個 account 咧去計嘅 Google。咁就可能就即係難啲去 share 啦，呢度 share 冇用嘅，好難 share 嘅嚇。咁你就要將佢咧諗啲辦法啊，咁咧就 NotebookLM 咧比較難出街嘅，你最多能夠 copy 嗰啲內容，譬如呢個 table 全班嘅 table，咁咧就係有晒每一組嘅睇法嘅或者 app idea 嘅。咁但係點樣 share 翻出嚟整理好咧，俾全班一齊睇咧？呢度唔得噶嘛。咁咧你就要借助翻 Poe.com 嗰邊，因為 POE 嗰邊咧容易 share。咁所以可能而家呢個階段咧就係可能唔能夠有一個單一嘅 AI 平台咧處理晒我哋教學嘅所有問題嘅，可能係配搭使用。咁樣 NotebookLM 讀文件能力強啊嘛，咪用佢去讀文件啦。讀完之後咧抄出嚟咧，跟住咧就可能就係掟俾 POE 去做。咁唯有暫時咁用法先，即係希望將來上下咧就唔使咁麻煩啦，即係少啲平台咧可以處理到我哋嘅教學嘅需要。好啦，咁啊過到嚟呢個 POE 面啦咁樣，我用呢個就係 GPT 5.2，咁呢個收費貴少少，即係可能課金做啦，因為咧始終呢度資料都比較多嘅，即係佢整一啲網頁或者 app 咧，即係你都係課金咧會穩陣啲嘅。咁無論如何咧，呢個就 GPT 5.2啦，咁你就將頭先係啦喺 NotebookLM 咧做嗰啲嘅 table 嘅資料 copy and paste 過嚟得㗎啦，其實咁咧就即係頭先嗰啲啦，嗱你咁一模一樣 Wilmo 或者個3個過嚟，俾呢個某一班13組，咁都拎喺度嘅。咁跟住咧個 prompt 咧就好簡單嘅啫，就係 arrange 呢啲 information into web page 或者 interactive 嘅 HTML code。咁我要彩色啲嘅 color scheme 啦。information 咧就係譬如呢個溫師班嘅，咁咧就得㗎啦。你抄過嚟，咁等 POE 咧就幫你製造一個出街嘅版本，可以方便學生 share。NotebookLM share 唔到唔緊要，最緊要 POE 可以 share 啊嘛。咁跟住咧佢就幫你去 gen code。咁你見到咧呢個第一版本嚟啦，係啦，第一版本基本上都有文有路㗎啦。不過可能你覺得比較黑色嘅 color scheme 未必啱用啦，但係咧見到好靚嘅做得。Group One See Think Wonder 係啦，你應該叫我自己做，我根本上冇可能即係2個鐘頭都做唔完，做唔到咁靚添啦，係嘛？佢自動大概呢度30秒鐘到啦，或者1分鐘到啦，幫你 gen 晒出嚟㗎啦，呢度已經真係非常之犀利。佢仲有得做 filter 添喎，譬如我打 homework， 淨係 filter 翻同 homework 有關嘅 app ideas， 即係好犀利㗎，好犀利。咁另外咧，如果呢個掣咧就係有 link 嘅 group 有交 link 嘅咧 show 翻出嚟，咁所以就係哇節省大量時間。咁但係呢度咧都係得一班嘅啫。咁咧跟住咧就係可能仲需要繼續啦。嗱第二班再抄落嚟係啦。咁都係你將頭先喺度 area 嗰4個 table 咧，譬如4班嘅資料咧，咪逐個 paste 上嚟呢度咯，係啦。你抄過嚟呢度有好處㗎，即係咧保證佢唔會認錯啲字同埋 link 咁樣。咁但係咧呢度咧，我想轉翻咗一個 colourful 嘅 daylight colour scheme， 咁咧就同埋咧要佢要加落去喎，加 one day 喎。如果唔係咧，佢有機會咧就冚咗 one C 或者做漏 one C。咁跟住咧就佢寫為 complete， 要寫 complete 嘅 website 或者 HTML code， 由頭再做一次係啦。咁呢個咧第二個版本。咁你見到咧 one day 同 one C 擺埋一齊。one A 喎，今次變咗白色畫面啦，靚好多啦。1C 喺下邊嘅，但係咧佢最弊咧就係有少少將兩班嗰10零組咧撈埋同一版，咁咧就有少少麻煩啦。呢度都 OK 啊，唔係喎，呢度有個分頁喎，好勁喎，1 A 呢度，1 C 呢度，I 呢度。不過我唔想咁樣嘅，我想係分開4版嘅其實。咁跟住咧就再 post 再下一班啦，再跑嚟啦。不過今次咧個 prompt 咧就講明啦，我就想咧就係將所有嘅班咧喺一個獨立嘅 web page 嗰度即係 put all information of each class on a different web page tab， 即係一個 tab 啦，即係呢啲叫一個 tab 啦咁樣，幫下佢咁咧係啦，佢就清晰啲啦。1 A 1 C， 而家呢個咧好靚啦，呢個網頁，即係一個好似一個即係組織學生 project 資料嘅一個助手，咁咧就即係效率非常之高。
咁跟住咧，如此類推啦，另一組啦，另一班啦，咁咧就一堆 link 啦，一個 table 啦，跟住咧就係都係嗰個 command 嘅咋，照抄咋。不過呢個係 1B 班嘅，係啦。Add the above information of class 1B to the web page as another tab。第4個版本由 1A。咁如此類推，你係逐班做。咁啊就千祈唔好話4班一齊咧擺上去咧，嗱佢有機會頂唔順嘅吃不消㗎，個 checkbook， 因為真係個資料個量咧，我發覺都係 matters 嘅，即係太多佢唔得㗎。咁呢度我逐班加咧，咁慢慢呢個 website 就成型㗎啦。呢度 A 班、B 班、C 班，亦都可以落埋 filter 嗱，即係咧真係好犀利㗎，好勁要。好，跟住啦，再嚟一班第4班啦，咁咧第5個版本，咁齊晒啦 1A、B、C、D， 咁呢個咧基本上都完成咗90%㗎啦已經。咁咧理論上咧右上角呢度個 share link 掣咧就係呢個 HTML5 preview link 咧，你掟俾學生咧佢就可以睇到啦。咁當然啦，我哋留翻就淨係 show group number 啦，就唔好 show 啲名啦。咁咧等佢咧就即係保障下啲私隱啊。咁咧我哋淨係 show 嗰啲即係資料嘅啫。咁有啲名我哋盡量都唔 show 喺度。好，咁基本上呢度都差唔多搞掂啦。咁但係咧就頭先喺度 M 都 generate 咗啲 infographics 噶嘛，咁都係關於呢一啲同學仔做嘅app 或者 ID 咁樣。咁我將張相都 post 埋過嚟呢度咧，咁啊更加完整啲啦，即係呢度得啲字嘅啫嚇。有時 infographics 都好大好處，因為咧一圖睇晒全班嘅情況。好，咁但係點做咧咁樣啊？咁就你可能就要再搞一搞，因為相比較麻煩啲嘅 POE。咁你就可以一個做法就係首先開一個 assistant 啦，因為佢收 token 啦，收得平。Copy post。咁你將個4張相直接掟上嚟 assistant 就得㗎啦，即係咧就咁掟喺個 message box 度掟上嚟，當佢係 Google Drive 咁用，係啦。咁你咧啲相掟上嚟呢度咧 po 咧就會當係自己嘅資料㗎啦。因為咧你街外嗰啲 share 相嗰啲網站啲 link 咧，佢唔接受嘅，佢自己嘅 server 嘅相咧佢接受，所以你要 upload 咗啲相咧上嚟呢個 po 嘅 server 度先。咁我通常個做法就係你揾一個 chatbox，試下一個 chatbox 有 assistant， 咁你可以掟啲相上去㗎嘛。咁咧你掟相之後咧，你 right click 佢咧，嗱每張相咧有條 link，呢條 link 咧就可以擺落去其他嘅 po 嘅 web app 或者其他嘅網頁度咧。係冇問題㗎，因為佢自己嘢嚟嘅。Copy image link， 咁呢啲咧全部都得㗎，係啦，每一張相都有個 link 嘅。Copy image link， 你想要好似當佢係一個 Google Drive 咁用咯。嗱，呢個係幾有趣嘅一個比較新嘅用法。好啦，咁你攞條 link 之後咧，跟住咧你就係咁做㗎啦。咁譬如咧 1A 班嗰個相嘅 link 咧，就呢條 link 啦。你將佢抄翻嚟呢度，咁咧同個 GPT 5.2講咧。Add the following image at the top of the page of class 1A， 咁啊加翻呢張相咧就係 1A 班個 infographics 嚟嘅。咁你見到咧嗰個 server 名咧就 POECDN 嘅，嗱應該自己人嚟嘅，即係 POE 嘅自己嘅資料嚟嘅，所以咧佢一定會開到呢張相嘅 link。咁啊佢就幫你 gen 咧，咁佢就第6個版本啦。咁咧就會加咗加咗咧 A 班 infographics， 咁呢個網站就更加完整啦，係咪？咁咧就下邊就係每一組嘅詳細資料啦。咁如此類推，跟住咧到 B 班、C 班、D 班3條 link 啫，唔係太多資料嘅啫，所以咧可以一次過做嘅。咁跟住咧就 B、C、D 班咧各加一張 infographics。咁啊就前提就係你要 upload 咗佢哋嘅照片咧去一個 chatbook 度啦。咁你攞翻 POE server 嗰條 link 咧掟翻落嚟呢度，咁咧就可以使用啦。咁啊搞掂之後咧，咁啊可以 share link 啦，呢度就係啦 share preview link， 咁啊就唔收學生 token。咁上面個 invite link 咧就係同人協作嘅，即係你想邀請人同你一齊去 edit 呢個網站，先至用呢個嘅叫 invite link。咁如果你想上架咧，可以撳 publish， 咁咧就會上架 upload 去POE 嘅.com 嘅 server 嗰度。咁跟住咧就係可以俾其他人都去參觀瀏覽咁樣 publish。咁我上架之後咧就有條 link 㗎啦，咁就係咁樣啦。呢個咧就譬如 po.com/s1 app 呢個名你作其實app innovate， 咁咧就可以隨意同人 share 啦。咁你有晒4班嘅資料可以同全級學生去 share。咁以往如果冇呢啲 AI 工具咧，根本上我好難整嘅其實。
或者 Google 西咯，但係 Google 西都要揼，你都要揼翻幾個鐘啦嚇，至少1-2個鐘啦。咁但係而家呢個即係一定半個鐘頭之內咧，一定幫你搞掂晒你 AI，所以咧佢個威力係非常之咁強大。好，咁呢條片咧我哋講到呢度啦，差唔多啦。咁咧希望大家用 AI 啦，越用越醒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藍來賴能量。白板寫到手都酸，改卷改到天光先瞓。學生眼神飛去邊，一支粉筆最唔切世代轉變。隔離嗰班玩互動，自己將 PowerPoint 綜藝上估。講書講到喉嚨沙，佢哋只記得下個去邊度玩下。老師都要用 A 啦，幫下手先教得起天下。一個風格唔同，有人睇片，有人鍾意發問。AI 幫你到新叮囑，慢慢嚟佢就飛得快過你想像。老師都要用 A 啦，你有心佢幫你放大能量。有人數學好似開掛，有人中文睇到就頭大。以前一份講義行天涯，而家要10樣模式先夠玩法。AI 幫你拆細重點，將難題變成細路都識聽。即刻出幾款練習，比快嗰啲衝前排嗰啲最快入席。老師都要用 A 啦，幫下手先教得起天下。睇片，有人鍾意發問。AI 幫你到新叮囑，慢慢嚟佢就飛得快過你想像。老師都要用 A 啦，你有心佢幫你放大能量。唔使再話時間唔夠，行程表 cut， 搞唔齊手。眼就睇到，政府都肯俾錢撐，學校添置設備升級晒。你專心做人與人之間嗰位導師，其餘啲重複功夫交俾AI去試。